咁咧我就係Elaine Poon啦，咁就係呢一度嘅 Presidential Director 啦。咁亦都係喺 Nu Skin 咧就做咗13年啦。咁咧就亦都係抗衰老顧問啦，同埋咧係呢一個代謝體液管理師啦。咁咧我咧就跟阿莊子老師咧就學咗一個叫做 FFC 嘅手法咧。咁跟住佢呢個 FFC 嘅手法咧就係功能性筋膜拔罐法嘅。咁但係咧我同佢合作咧就係用我哋嘅按摩儀器，微電流按摩儀器就取代咗呢一個拔罐，因為咧佢拔罐咧都會有好多嘢嘅阻礙，佢拔罐咧亦都會係有限制嘅，係啦，咁佢就會幫人做3式之後就冇啦。莊子老師埋呢度喺度雞啲眼先。你幫我招呼佢，係啦。咁我而家初步咧就啱開始啦，介紹緊自己先嘅。咁咧我咧亦都係覺得咧呢一個嘅治療法咧係非常之好。咁咧如果改用咗呢一個嘅我哋嘅Wellstar 儀器咧，係會更加咧令到嗰個痛症嘅患者啦，就會咧係常用啦，同埋屋企護理啦，同埋咧亦都係拔罐有時咧會有啲紅印啦，亦都係會幫助個紅印散啦，又或者唔需要咧再有紅印嘅。咁所以咧就同阿莊子老師咧合辦咗咧係今日嘅講座啦，同埋我亦都係咧係佢 FFC 嗰個嘅功能性筋膜拔罐班嘅一個學生啦，亦都畢咗業啦，亦都有呢一個英國嘅證書嘅。咁好啦，咁咧亦都可以咁我而家介紹下莊子老師啦。咁莊子老師咧就好開心啦，呢個朋友今日可以同我哋一齊分享啦。咁莊子博士咧，其實咧佢咧每一年咧都會周遊列國咧咁樣去學習點樣嘅痛症嘅手法嘅。咁啱啱亦都喺歐洲翻嚟香港啦。咁咧亦都今日好忙碌工作趕嚟同我哋分享啦。咁咧我好欣賞佢咧，佢對於痛症咧係最深於去研究嘅。咁佢嘅目標咧亦都係為世界創造無痛苦條件嘅。呢個係佢嘅目標同埋佢嘅座右銘咁樣啦，係嘛？咁咧另外咧就大家都好認識阿 Winnie 媽，即係我媽咪啦，都有20幾年嘅穴位按摩經驗㗎嘛。咁咧佢曾經咧就試過喺馬來西亞以外咧就整斷個腳掌咧，都係莊子老師咧去陪住我媽咪咧，用佢嘅手法咧去陪佢康復。同埋我媽咪咧嗰個穴位係好清晰㗎嘛，咁佢亦都好欣賞莊子咧嗰個穴位咧係非常之準確，變咗去針灸咧係非常之有效嘅。好，咁我咧就事不宜遲啦，咁口上條氣冇。有冇水飲下？一陣間斟杯水俾你。係咁，我哋而家邀請阿莊子老師上嚟同我哋分享先。好感謝Elaine，thank you。真係唔好意思啊，啱啱遲到啊，啱啱都係診災美麗華。咁咧就非常之高興啊，今日就話Elaine係啦，推薦咧就過嚟咧同大家做一個講座啦。希望大家等陣都係唔好瞓覺啦，係啊，因為咧啱啱做完一日工作應該都係有啲忙同埋有啲攰。我做講座通常比較互動啲嘅，咁所以都希望大家咧有多啲得着啦，有嘢可以攞翻屋企啊嚇，咁所以咧就好，不如咧就先問下一啲問題咧，大家 warm up 下先啦。首先就係呢度在座咧有冇朋友係未拗過柴㗎？有人喎，係啊，未試過拗柴，哇，犀利！未試過個口拗柴，個口係點拗柴佢？咬一咬算唔算？但係冇腫咁都算唔算？哦 ，OK， 係好啊，你唔算係啊，好難得，因為我哋呢度應該差唔多20個人咧，今日係有一個統計，原來20個人入邊咧有一個人係可以未拗過柴嘅，呢個非常之好。咁邊個咧試過兩隻腳都一齊拗過柴㗎？可以分開嘅，係啊，即係如果同一次都幾大鑊嘅，係啊 ，OK， 有冇㗎？即係分開拗，左腳同右腳都拗過，都係大部分都係一次嘅啫。阿 Dennis 試過咁所以又好好喎，唔錯喎 ，OK。而家又換咗位 ，hello， 係啊 ，hello，OK。咁今日咧就恭喜大家啦！就既然大家都未試過雙喜臨門。即係咧兩隻都拗過嘅話咧，咁就應該等陣可以有機會俾大家試下兩隻都拗晒嘅機會。係唔係咁兩邊都一齊處理嘅機會？因為我睇下咧，有幾多人係
身體嘅痛症係好嚴重啦，咁就可以咧捉出嚟咧做一啲價值咧每次治療係1500蚊嘅一啲體驗啊嘛，啲冇人係試過咬嘅咁就唔使㗎咯，唔使送OK 係咁樣，咁所以咧就，但係肩頸痛、腰背痛應該都大部分嘅人都試過啦啩，係啦，就會咩啊？啱啱真係好新嘅，真係2月嘅可以喺度嘅，我2級人第一次就 OK 可以，哇係非常好喎，係啊，講到呢個 curve 做，喺日本啊，話説啊係啊係呢期全部好多朋友仔都真係去滑雪考察。係啊，咁咧就啱啦，咁等陣就可以睇下做下少少治療 feel 下。咁咧就 very good 喎，啱啱既然咧就點稱呼你咧 ？Jessie， 咁啊 Jessie 咧俾咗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名詞俾大家，就係2級考察。係啊，咁因為咧就我頭先講啦，咁莊子老師咧中意同大家講書嘅時候有啲嘢係 get 到，然後自己學習之餘咧，你幫到你自己啲客戶啊，幫到你啲朋友。睇落去好似好 pro 咁啊嘛，因為可以。咁呢個意思係點樣咧？咁原來咧韌帶撕裂啦，咁大家知道韌帶係咩咧？就係骨同骨之間個連結，骨同骨之間啲連結。咁啊，等陣我哋都有啲相可以睇翻嘅。係啊，呢好似唔記得。係。依家我講十字韌帶撕裂啊，斷啊，嗰啲狀況點處理？你點知啊？哦，你真係喎。係啊，十字韌帶係非常常見喎。咁但係我哋望下啲韌帶係咩嚟嘅先？韌帶係咁嘅。係啊，咁呢個咧就個大髀個骨啦，上面嘅呢個就係下邊小腿個骨啦。咁兩個骨中間咧呢啲連結就係韌帶啦。咁原來咧就基本簡單嘅韌帶撕裂咧，我哋分3個程度嘅，分3個程度。第一個程度咧就係少過一半嘅撕裂，假設本身個韌帶係咁啦，咁咧少過一半嘅撕裂就係咁嘅，就係第一程度。咁然後咧去到近一半就係第2程度。咁咧第3程度咧就咁因此咧就有時咧，當你聽到有啲朋友話拗柴嘅時候，你可以問佢：喂，咁你係第幾程度嘅撕裂啊？係第1定係第2、第3啊？跟住佢就會覺得你識啲嘢喎。係啊，得唔得？係啊，咁所以大家有啲嘢學下先。係。咁我想問佢撕裂咧，但係而家醫生話佢唔需要做手術，應該係1或者2啦。哦。3嘅話就通常都有機會要做，尤其是膝頭哥。係。咁但係咧就腳腕嗰啲係另一樣嘢計啦，因為腳腕嘅拗柴咧，我成日都講咧就頭先都見到大家咧係淨係得一個朋友係冇拗過柴噶嘛，但係身體其實我哋覺得好有趣。明明係一個咁完美嘅構造，係咪？人係一個好完美嘅構造嚟㗎嘛，但係佢點解係要俾你 feel 一次好痛咧？點解會俾你 feel 一次痛係啲咩嚟？仲要係痛得咁明顯，隻腳係會腫晒、豬蹄，跟住你好擔心，因為從來都冇拗過，跟住落地行又好痛，翻工又好辛苦，點解會咁嘅咧？係啊，我哋係講緊咧做物主好有趣嘅，就係咧令到你啲筋咧係有一個受傷嘅機會。呢個係我哋可以深思一下點解會咁。咁 anyway 咧，咁大家知道啦咁大家記得咧有3個程度嘅撕裂咧，等陣可能去到個今日個 PPT 介紹嘅結尾咧，可能會送翻少少禮物俾大家。如果大家答到咧一啲問題咧，可能有嘢送到喎，好，2零好，OK， 係啊，OK。好咁，但係咧就唔講太多好複雜嘅韌帶。既然啱啱在座有朋友仔問啦，咁啊順便講下啫。咁就係膝頭哥咧主力有4條韌帶，主力因為仲有啲副韌帶唔係，咁我哋有4條韌帶。第一咧就係中間2條，有得叫前咧，咁就有一個係叫後啦，冇錯。咁所以有前後嘅十字韌帶啦。仲有咧，講完前後啦。係啊，我哋叫內外，啱啦，我哋叫內外，因為我哋當右腳啦，咁呢隻就內啊嘛，呢邊就外啊嘛，所以有內韌帶同埋外側韌帶嘅。
咁所以咧喺個膝頭哥入邊咧，主要係4條韌帶。咁所以又可以講嘅喎，假設有朋友佢滑完雪，哎呀膝頭哥整親，咁你又可以問下啦。喂，我哋膝頭哥有4條韌帶嘅喎，咁你咬親係邊條啊？咁樣啲朋友又會知道你識啲嘢啊。OK， 得唔得？係啊。咁而咧90%嘅機會咧都係前十字嘅，咁所以係咪前十字韌帶撕裂啊？哇！咁確實係知道你係非常之識啲嘢，得唔得？咁啊記一記一樣嘢啦。仲有冇啲朋友係某一啲韌帶傷過㗎？因為其實我哋今日咧1個鐘頭到嘅咋，講唔得晒咁多㗎。咁如果好想知啲嘢嘅話咧，可以問喎，我哋互動啲都得。係啊，有冇啲位係傷過？唔知咩想知㗎？腳腕嘅，我睇下先。腳腕係腳腕。個膊頭不舉。膊頭不舉喎。係咪過咗？好似係。係啊，咁就頭先有個係腳板嗰啲足底筋膜嚟嘅。好，咁咧就唔緊要，係啊。咁喺嗰個腳腕嗰度咧，咁我哋又係有叫做韌帶叫前巨飛韌帶同埋後巨飛韌帶嘅。咁呢個就係前啦，係啊，呢個就係後啦。呢個外側，係啊，又係90%嘅拗柴 case 咧都係拗咧外側嘅。係搞外側嘅，咁外側嗰度咧就係有大家一齊讀咯喎，呢個有啲複雜啦，呢個叫做前巨飛韌帶。好，1、2、3，前巨飛韌帶。點解叫巨飛咧？因為呢個骨叫飛骨，係呢個叫巨骨。咁所以咧兩個骨中間咧就叫做韌帶啊嘛，咁所以咧就巨飛韌帶。咁但係我哋頭先講啦，佢有前亦都有後嘅 ，OK， 咁所以係前巨飛韌帶同埋後巨飛韌帶嘅 ，OK。咁咧就90%999咧都係呢個前面呢個位拗嘅。咁如果有拗過柴嘅朋友，你而家可以試下咧，feel下呢個位會唔會有少少痛都得。按下佢，俾少少力撳一撳。feel 唔 feel 到有少少痛？咁你咁新淨就應該係會有啲痛。係啦，有冇人係已經可能拗咗好多年，但係而家撳嗰個位置都會有啲痛啊？都會有㗎，好common下㗎。係啦，有啲冤冤地嘅，咁有啲可以好痛，有啲係冤冤地嘅，咁都係都會係都常見㗎，都常見㗎，咁所以咧可以留意下啦。咁如果咧下次有朋友拗柴啦，咁當然今日有一個朋友喺度啦，佢最近拗完啦，咁所以咧佢同你有仇嘅話咧，你等陣走去撳下佢個位，跟住原來你係咩韌帶話？係啦，前巨飛韌帶。係，我幫你 test 晒第1程度定第2程度先。係啊，咁咧俾少少力按下佢，咁你就可以確定下你自己有幾犀利啦。OK。冇錯。好，咁咧就仲有冇啊？仲有冇多一條大家想知㗎？基里斯筋睇呢個我哋冇咧今日基里斯筋。係啊，呢度都有啦。我哋今日咧，嗰個阿基里斯筋咧係會有一個拔罐拉筋俾大家，咁所以咧都好嘅，即係呢個提出咗。係。即係你話同一次嘅傷入邊，可唔可以咁樣啦？得，係啊，我當然可以啦。係嘛？即係前後啊、內外啊都係。直頭甩臼啦，如果咁。係啦，勁啦。係啊，咁啊啱喎。如果咧佢係一個甩臼，但係咧佢自己會復翻㗎嘛。甩臼係好得意嘅，佢可以甩翻嚟嘅。有機會係咁。咁甩出翻嚟嘅話，咁佢肯定就還回你啦。內外前後一齊去相捱。而導致嘅問題嚟，咁所以你覺得啱啊？好少係就咁一條嘅，其實就係啊。咁通常如果你知道嗰個解剖學結構咧，咁你就撳下佢唔同嗰啲位咧，咁再做少少啲手法嘅測試，你就知道佢傷嘅位置係邊啲位置咯，同埋亦都知道佢係第幾程度咯。冇錯。咁所以等陣就邊個同阿 Jessie 有仇咧，就可以坐一坐睇睇。我想唔知道自己覺得啱
請講。唔好意思，老師我想問咧，係咪韌帶撕裂咗咧？佢係駁唔翻嘅係咪啊？如果係第一程度嘅撕裂嚇，咁我哋講緊自己能唔能夠復原啦，應該咁講，係可以復原嘅。如果第一程度。係咁，但係去到第二甚至乎第三斷晒啦，斷晒你好難嘅。咁因此點解就係話一定要做手術，或者咧以前咧唔手術嘅方法咧就係打石膏㗎，至起碼6個星期咧去睇下佢會唔會自己識得咧，即係明明斷咗係咁㗎嘛，佢條筋係咁咗㗎嘛。咁你咧將佢用某一啲方法固定嘅時候，你就唯有係期望佢會唔會突然間自己識得咁翻翻。機會係唔高，唔係冇，但係機會係唔高。咁但係如果唔係第三程度啦，係第二程度咧，咁佢慢慢咧生翻嘅機會係高啲嘅，不過係好慢嘅，因為韌帶嘅血管同埋血液循環都係好少嘅，通常都。咁因此佢一傷咗咧，好多時候係好麻煩，要啲時間去康復。佢唔似肌肉，肌肉嘅撕裂咧，你喺3日4日之內咧，你肯定個痛係可以好翻咧，大概8到9成。咁但係筋腱咧韌帶嘅撕裂咧就可以好耐嘅，係啊。因此頭先咁講，係喎，有啲考柴話我已經幾年前考㗎啦，但係而家咁咧都會有啲酸酸痛咧，就係因為佢好慢而康復。咁但係好彩啦，而家有2拎喺度，咁所以咧就令到大家可以快啲康復嘅。係啊，因為咧我哋係話好多科技嘅技術啦。好多嘅療法啦，其實都係為咗嗰個人，第一就加速康復嘅時間，第二咧就係令到個血液循環叭聲咁樣去做嘢嘛。咁你唔喐佢唔理佢咧，咁佢都係慢慢流動。但係你俾一啲刺激佢，包括係一啲微電流嘅電刺激嘅話，咁咪可以快少少，至起碼1倍2倍咁可以加速。係啊，冇錯。好，咁咧就回應翻阿基里士根頭先係你講啊。呢度好傳承咁，但係咧阿基里士根就當然啦，大家知呢個名咧，一齊讀下啲咁鬼翹口嘅啲字。阿基里士根，阿基里士根係啦，冇錯，好多譯嘅，台灣亦都唔同譯法，有啲阿基斯根啊，或者阿基里根啊，簡單啲都有。咁其實咧就係喺個腳踭後邊咧小腿嗰一條嘅，咁所以大家自己咧咁樣撳一撳下佢，咁就係我哋咧通常咧。食牛雜啊，牛咩麵啊，咁就會有嗰個嘅，就牛孖筋，牛孖筋就係呢一個阿基里士根。咁呢條筋咧就係我哋同4腳嘅動物咧其實係好唔同嘅喎。咁我哋係兩隻腳，兩隻腳咧即係代表呢一個小腿啊，同埋呢個阿基里斯筋咧，其實佢用嘅負荷係好大嘅。佢哋勁到咧，我哋係可以咧彈跳喎，單腳彈跳喎，跳1米2米咁都得。咁所以其實佢係承受你嘅身體重量咧4倍到5倍嘅威力佢都得嘅。咁因此佢係有受傷嘅機會都係大嘅。咁而我哋最出名咧嘅運動員受傷過咧，當年啦，即係大家可能唔似我咁呢個，我一定知嘅咁快。你又暴露咗自己年齡嘅秘密啦，係嘛？細細個聽阿媽講係咪呢個？冇錯，劉翔嗰陣時咧，大家哇，即係全部人眼定定睇下佢有冇機會咧破呢個8米欄嘅飛人喎。咁但係咧8米欄嘅飛人喎，咁但係佢失敗咗，就係睇住佢傷啊，唔敢出場，然後咧急下，好痛，嗰個畫面仲好熟啊，大家。咁呢個咧就係阿基里士根，而且仲有好多運動員都有傷過佢啊，碧咸，係啊，都有嘅。咁跟住就籃球嗰啲係經常添呢一個。咁因此咧，呢一條嘅筋腱咧嘅損傷咧都係麻煩，但係係啦 OK 嘅，等陣我哋都會有唔係你自己，你老公。之前做咗手術應該係3級㗎啦。哦 OK 係。醫生係冇解釋1、2、3嘅，係嘛？係啊，你可以 challenge 佢，你話你都識。佢係要做微創啊。係啊，應該要刮走少少嘢啊，然後連翻埋佢。做手術就做晒，嗰啲物理治療都做晒，但係就即係有時我哋就要翻學校咯。係。但係可能陣間搞再好啲嘅方法。係啊 ，very good。佢幾耐之前㗎啦個手術已經係？疫情嗰陣時你諗。哦
哦，OK，good good good。今日做咩唔叫佢嚟啊？價值1500蚊嘅治療喎。係喎，你又唔止1500蚊啦，真係一刻值千金啦。OK， 係喎，咁好嘅。咁所以唔緊要，係啊，等陣就都可以嘅，因為呢個位置我哋都方便去做，咁所以會做呢個我哋講 FFC 嘅一個示範啦，咁亦都會睇下再配合埋我哋個 SPA 係有微電流嘅機咧一齊去做治療。Very good。好，咁就事不宜遲啦，咁不如咧俾大家體驗下先，因為咧好難得地啦，今日哇我哋有成個團隊咧，我哋 FFC 團隊有4個人喎，係咪？咁我哋請Eileen啦，跟住 Anna 啦，同埋就 Mandy， 我哋企一企身先。係今日咧就呢幾位咧都係我嘅好拍檔啊，因為咧就係我哋呢個 FFC，即係我嘅叫筋膜罐嘅治療辦法嘅畢業生嚟嘅，咁亦都係大師姐啦。咁本身 Anna 咧就已經係冇錯喺我呢一個班入邊咧，我搞咗15堂㗎啦，15期㗎啦。15期咧就Anna 咧而家係直頭咧由本身係學生，即係我嘅學員咧，去到而家咧之前係助教，跟住去到而家係講師嚟㗎啦。咁所以咧就非常好咁啊，就話 Anna 可以幫大家做下少少啲體驗啦。咁當然就有Eileen啦，咁啊亦都係我哋嘅 FFC 嘅學員，而且係啦呢個微電流機嘅專家咯。OK， 係啊冇錯。咁同埋就仲有Mandy 啦，咁都係啱啱新鮮出嚟，我哋上個禮拜完咗嗰個第15期嘅學生，但係佢本身都係一個資深嘅瑜伽老師嚟嘅。咁Anna 同埋Mandy 都係咁，所以咧非常之後佢哋對人體嘅解剖學啦同埋肌肉力量咧都係非常之熟悉嘅。OK， 好，咁既然係咁咧，就係咯，我哋有咁多人咧，咁我哋就一齊去俾大家體驗咗個頸嘅先。而家你啦，係嘛？係咯，體驗個頸先啦。好咁我數1、2、3之後咧，大家咧睇下鬥快舉手啦。哇，有4位我哋可以係啦，係咯4位啦，真係我都未講1、2、3。係啊，玩完罐再玩機，係啊，咁啊睇到嗰個威力。咁我哋得2個咋，咁2個先啦，2個先啦，係啊2個先。係啦，好，我要數咗1、2、3先喎，係啊，冇咁快喎。係，又得，係咯，有個對比咁都好喎。呢個好玩，係因為咧我哋都係講科學咧求真係咪？咁所以咧就可以咁樣先直頭攞埋咧，好攞埋。咁咧我哋而家就有2個對照組，係2個對照組。咁其實係會有2 part 嘅。第一 part 咧就先用咗咧我個筋膜罐嘅方法先，咁就體驗咗嗰個放鬆，可能講肩頸先啦，因為肩頸比較容易講。咁肩頸咁用 FFC 呢個筋膜罐嘅，咁跟住咧呢度2位咧就用微電流機去處理呢一個肩頸嘅問題嘅。咁跟住咧。會有㗎，會有控㗎，所以如果有控怕有控咧就唔適合啦。唔係，因為我想咧咁樣，一定要咧大家都試晒。咁所以咧跟住咧完咗第1個環節啦，冇錯，跟住即刻再調轉埋，然後咧大家去 feel 下。係啊，咁就大家會見到嗰個齋一樣嘅好處啦，或者係 combine 2樣嘢一齊嘅好處啊，呢個真係〜非常好，真係咁，好唔好啊？好，咁就一齊睇喎，要係啊，一次過4個啦，一次過4個啦，係啊，好啦，咁我哋就我揀2個，你揀2個喎，係啊 ，OK， 係啊，2，好啦，1、2、3，完全睇唔到啊，快到，係啊，你揀咗1個先啦。你揀呢邊，我揀呢邊好啦。係啊 ，Kevin 先。Kevin 係啊，咁我就揀記得咗你貼水。Bonnie 啦，係啊 ，Bonnie 咁活躍，係啊 ，Bonnie 過嚟啦。咁你活躍，不過我哋要露一露個肩頸位，你 O 唔 OK 㗎？呢個位，係啊 ，OK。所以各位好啊，係啊，好。好啦，好啦，後面有個朋友仔咁辛苦，我哋過嚟啦。係，你叫咩名啊 ？Beyond。
Beyond 你好 ，OK 好。要啊，會紮咗會方便啲啊，我哋係啊，女士幫手可以咧紮一紮先啊。係啦，咁啊非常好。咁我哋咧就首先我講解下先。咁呢一個咧FSC 啦，咁頭先Elaine咧都有講咗啦。咁我個願景啊就係為世界創造無痛苦條件啦。咁所以呢一個袋咧係我教呢一個 FFC，即係筋膜拔罐法或者簡單叫筋膜罐嘅辦法嘅時候咧，就會係一上堂嘅時候咧會送埋一套俾大家嘅。咁而呢一套嘅方法咧就係大家一定係試過拔罐㗎，可能都。咁但係咧拔住罐嚟做拉筋咧，就係我獨創嘅一個手法。咁呢個手法咧，比起齋拔嘅話，大家都知啦，一般拔罐咧要拔幾耐㗎？係一個位置好難，1個鐘嘅應該好大。一起咗身應該係會趴咗喺度。係有15下。即係15分鐘啊嘛，一般齋拔啦個位置，可能頸啊、腰啊、背啊10或者15分鐘啦，咁啲醫師啊或者啲推拿師，咁但係咧我哋呢個方法咧係拔咗一個位置上面咧，我哋就做10下拉筋，就為之一組。咁通常做2到3組咧就已經見效㗎啦。咁所以呢一個方法係非常之快同埋好準確地有效嘅，而且佢嗰個安全性係好高，因為咧拔得耐我哋通常話怕會發生咩事？係啊，即係起水泡啊、爆啊嘛嗰啲位，但係我哋咧由於係咁快嘅關係咧，係唔會有呢一個擔心嘅對於啲水泡嘅問題。我咧想有少少補充啊，莊子老師。咁莊子博士咧就係有1個學士位、2個碩士學位嘅，即係呢個嘅物理治療師啦。咁佢平時咧就唔係淨係單一用呢個手法，不過呢個手法咧佢依家係開咗一個課堂去教人，同埋等人哋可以即係自己喺屋企都可以幫朋友啊、親戚啊，或甚至乎咧去睇下會唔會嘗試可以一次治療1500蚊咁樣收到人嘅一個課程，所以佢自己諗到呢樣嘢可以教人，變相咧可以多啲人幫手咧去幫人做到痛症咁樣嘅。係啦，咁佢而家就講解緊呢個手法。係啦，對。咁因此咧就我哋就試下係呢2位先，用個筋膜罐先。咁跟住就呢2位就先用咗個微電頭先，係啊，好嘛？好，咁係啦，我哋2個外套除咗先啊，你小心啲。咁咧，我哋喺做呢個課堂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教大家咧做咗個簡單評估先，咁睇下嗰啲痛嘅性質係點嘅，即係包括係嗰個關節嘅幅度係幾多啦，同埋佢個痛度係幾多嘅。咁所以我就問咗Bonnie 係啊 ，OK， 你 so very 好。咁咧就 Bonnie 咁本身你係有啲頸痛係幾耐㗎已經？一嚟喂，係咪專登嚟試㗎啦？呢個咁嘅，係，所以其實係唔係好 balance 嘅？係 OK。所以你頭先講拗柴，我試過呢隻拗柴，係啊。咁但係因為年紀大嘅，所以咧其實而家平衡係差咗嘅。OK。係啦，咁所以呢啲同埋我比較勤力，所以咧啲肩頸係會比較痛嘅。哦，咁樣嘅。係啦。咁因為係脊椎側彎，所以係咁樣嘅，所以呢邊係痛啲咯。明白。而家係扯住痛。係咁，所以咧係好好啊。Bonnie 呢個 case 咧就係好多香港人都係有呢一個問題，因為佢可以係同個脊椎有關。佢同個人嘅工作嘅性格有關，亦都可以同咧曾經有一啲傷患、拗過柴幾樣嘢一齊有關。咁所以咧就今日我哋做一個簡單嘅演示先，咁就係睇下，即使一個人咁複雜都好啦，我哋淨係做一個簡單嘅一個治療咧，佢已經即時可以放鬆到嘅，好嘛？咁所以咧 very good，咁我就知道咗 Bonnie 咧就係右邊嗰度係舒服多少少啦，好嘛？咁就等我一陣，咁我問多少 Catherine 先 ，Catherine 你咧，你邊度唔舒服啊？因為我個職業問題，我兩邊肩頸都係比較緊嘅。OK， 好，
係啊咁樣，咁所以咧等陣咧我哋就都會檢查下邊一邊唔舒服多啲啦。好，唔該晒。係跟住你叫。係我叫係。咁我頸咧係退化，咁我睇醫生佢話我唔知5定第6節就歪咗退化，即係影響個膊頭。依家仲有網球肘咯，睇埋開科嘅喎。明白。係啊。咁就淨係呢隻啫。係啊，依家都有少少。就係呢隻嚴重啲。係啊。咁等陣我哋做呢邊。好，唔該晒 OK。跟住係。我係 Beyond，我好多年前咧個頸已經冇咗個弧度㗎啦。哦。係啦，咁同埋有少少骨刺咯，不過我冇乜嘢嘅，即係而家冇乜嘢，以前就痛啲。不過唔係因為而家冇咁辛苦嘛做嘢，咁同埋低頭族咯，會有時都有少少肩頸唔舒服嘅。OK，咁我哋就大家一齊咧可以咧學下一個簡單嘅檢查先啦。咁而家咧試下咧個耳仔掂膊頭咁樣先，係啦。好，咁呢度我哋就如果呢一排嘅同學仔可以望一望咧，個幅度就咁嘅。好，然後覺得邊度痛唔舒服？唔好住，係覺得邊度痛緊唔舒服啊？呢度拉住。呢邊多啲嘅。好，跟住而家試下呢邊咧，係啊，爭好遠嗬。係啊，即係佢呢邊咧嗰個幅度係多過嗰邊好多嘅，係啊。咁所以咧好明顯我就會咧選擇咧幫佢處理呢度啦，好嘛？所以等陣咧就我哋我正就係啱嘅，因為我呢邊係攰啲嘅，唔知點解。係嘛？我係明明孭袋孭呢邊嘅喎，但係即係嗰時嗰啲按摩師就話唔知係我卸咗個力嗰間，我就係呢邊撳啲喎，唔知點解。good 啊！我哋影張相先都好喎，係啊，咁啊變咗見到嗰個差異喺度。咁首先咧就係啦，呢一邊咧側咧咁啊個幅度係咁嘅，好，跟住呢邊咧幅度係咁多啦，所以明顯咧就側呢左邊嗰陣時個幅度係多啲嘅。好，影埋佢咯。但係就做個治療，等下我哋針對呢邊，好嘛？咁啊可以做到個比較。係咯。係咯，好專業喎。專業嘅患者。專業患者，係專業患者。佢主要搞右邊，因為佢本身佢係有直頭係有埋個手問題。大家可以望下嚇，所以我哋就留意下喺我哋嘅課程入邊係要教大家一定係要做咗評估先，然後做個治療之後咧，就再做一個咧 post-assessment 完咗嘅評估。咁所以頭先你邊啲嘢？我睇下先嚇。跟住呢邊，跟住呢邊，呢邊都係好明顯。好，我哋都係做呢邊，做右邊嗰度。哇！佢嗰個高低膊咧，呢個Bonnie咧就好誇張，所以佢本身就係話有一個脊椎側彎啊，咁所以都唔出奇啦。OK，咁所以咧今日就你俾我睇多次先。OK， 好，跟住呢都緊啊，其實都係啊，兩邊都緊。咁但係就過翻Bonnie 都 OK 嘅，大家可以睇到個幅度會改變啦，同埋睇到嗰個痛啊唔舒服嘅感覺係會減少。所以我哋個治療係主要係走緊兩個大方向，痛同埋個幅度兩樣嘢。好，咁咧就 OK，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去試下啦，好嘛？好啊，咁啊呢邊嚟㗎咯喎，咁啊係啦 ，Mandy 你幫我手幫阿 Catherine 我搞。再用係啦，亦都可以自己咧去做下嘅，即
即係未能夠抽出嚟去做示範，自己都可以一陣間跟我哋嘅方法去做。咁咧，我哋就喺肩頸上面啦。咁我哋成個 FFC 嘅課程咧，其實係有10+10。如果係脊椎嘅部分咧，我哋有10個部位嘅。咁然後咧，手腳嘅部位有10個部位。咁今次咧，我哋特別揀咧肩頸咧常用嘅一個穴位點去開始。有冇人熟啲中醫穴位啊？冇錯啦，係啊！我哋今日呢個位咧係做肩井穴。如果肩井穴咧做咗有效咧，其實已經 OK。但係如果肩井穴咧唔 OK 咧，我哋就會推落去另外一個位置。嗰個唔係一個穴位點嚟嘅，但係佢係一個叫提肩胛肌一個肌肉嘅一個壓痛點嚟，係咁樣。咁所以咧喺呢啲嘅針對嘅位置上面咧，我哋有啲係穴位，有啲係肌肉嘅壓痛點，係啊。咧我哋都會有啲唔同嘅顏色啦，有時有啲係黑啊、紅啊、紫啊嘅唔同嘅狀況啦。之前有冇運動？完全冇試過嘅。你有冇食緊係惡血丸啊？或者有冇皮膚敏感㗎？有冇㗎嘛？咁一般咧嗰個顏色咧出咗嚟咧，就1個禮拜度啦，即係7日到佢就會散㗎啦。7日係為之正常嘅健康嘅，咁但係咧有啲人會快啲，咁有啲人會慢啲嘅，最慢有可能1個月。冇錯啦，所以等陣我哋就會睇下咧，做完呢個 FFC 之後個顏色啦，咁而有啲擔心咧個顏色咧好耐都唔退嘅話咧，就再加埋個 SPA 機咧，就去嗰啲魚會。而家試下咪先咯。係㗎。好得唔得 ？OK。而家咧我哋就做咗個拔罐啦，咁我哋就再加埋呢個拉筋啦。試下耳仔點講做拉筋。上翻嚟。2痛唔痛啊 ？OK 啊？3、4。咁咧一路咧就會見到佢嗰個顏色咧係會慢慢越起得多啦。我哋咧一定喺個尾嗰度咧加少少壓力咧去扯一扯。6、7。咁我哋咧10下為之一組咧就完咗第一 set 㗎，完咗第一 set。咁我哋而家咧試下完咗第一 set 咧，即刻咧就做下個評估先。咁而家睇下個幅度，大家自己睇啦，有冇覺得佢好啲啊？你睇唔睇到？睇唔睇到？都好明顯，係啊，就變咗咧佢嗰個下頸椎嘅部分咧，佢嗰個喐動嘅幅度係多咗。咁然後就嗰個頭先你話本身啲痛嗰啲咧，有冇啲咩？好嗰啲，都有啲啊。因為頭先係呢度啦，因為拉完之後咧，呢度係嗰個感覺係鬆咗咯，即係冇扯到咁滯。咁所以咧喺我哋嘅FFC 呢個治療上面咧，做咗第一 set 好咗嘅話咧，我哋就追加多2 set，就等佢可以清多少少鬆多啲。係睇到啦，個位置先。因為已經係有嗰個改善啊嘛，咁所以我哋就同一個位置去做。如果冇改善咧，我哋就要揀另一個。即係如果我大力啲咪遠啲咁樣，你其他冇任何感覺。可以嘅，係啊，即係我唔係電啊，尾啊，到耳嗰度，係啊，最多可能做咗可能最多就係咁嘅啫。咁啲顏色咧都由第2組咧落去個顏色就再深咗啲啦。咁而家呢一個0分到10分嘅乳黑色咧就大概8分到啦。咁我都相信呢一個應該咧
1個禮拜到係會切。咁有一啲 case 咧係拔咗咧係好快咧已經係好黑嘅。咁我哋做多一 set 都好頂得我哋都。係咯。我哋生㗎，我生㗎，你自己生㗎，係嘛？打埋佢會痛㗎，即係尤其是係本身緊嘅人嚟講咧，可以好扯㗎。4、5、6、7、8、9、10。當然啦，呢一陣間係我哋整下耳溫，因為耳溫係都係有傷嘅，係。所以佢呢啲頸呢度啲位咧都係未得。好啊。呢個係我平時都係咁，平時嘅反應，但係肉體係冇反應。咁我哋用翻啲消毒水啦，抹一抹翻。咁陣間試嗰個極醫。好啦，咁咧就大家可以頭先有望嗰啲同學仔啊，再睇下佢嗰個幅度有好多咗。鬆咗，好啊，唔該晒啊！佢咧就再大啲啦，嗰個幅度由上面呢個位置都已經係一路落晒啦，所以都係好事。咁呢邊需唔使？嗰個唔舒服嗰個痛感咧，點解？影啊，多條嗰個角度，頭先喺我個電話裏邊。佢其實頭先呢度我痛嘅，係。而家咧呢度有少許咯，但係就呢度就鬆咗啦。係啊係啊係啊。係因為咧就佢而家咧覺得多咗，反而多咗少少嘅痛咧，就係啱啱拔完嗰位咧。咁所以過咗10分鐘、15分鐘咧，嗰啲拔完嘅瘀痕咧，就已經係我咧就咁跟住就唔該晒。咁啊望一望下 Catherine 嗰個幅度啊，大家都係啦。其實我身邊有其實都係嘅，呢度呢個幅度大好多嘅。呢個咧就個好處啊，我哋就講緊係好快嘅，淨係做咗10下，做3組。咁尤其是咧啱啱見阿 Catherine 呢一個幅度係大咗好多嘅。你睇係啊，完全係變咗大家會諗話，如果平時係哇嗰啲拔罐啊要拔10分鐘啊15分鐘啊，其實唔使用呢個方法係快好多，而且嗰個風險會好低，因為冇咁大機會咧會有嗰個碎殼。即係你意思係一路喐呢一個？係啦，拔住嚟做拔嗰個位係一個特別嘅位，然後再加埋呢個拉筋方法。係啦，對，係啦，我哋叫筋膜罐。係啊，冇錯啊，你真係犀利喎！有得睇。3，係啦，10下，冇錯啦。抽就抽餐啊，啱啦。好，係。呢度瘀咗咧，係其實係將佢嗰啲塞嘅地方。咁咧，通常大家會問啦，喂，嗰啲黑色啊、紅色嗰啲咩嚟㗎？咁喺中醫咧就話係濕氣啦，咁亦都有啲講係火啦，係啦。咁喺我哋西方醫學嘅解釋咧，其實就係佢本身係一啲好多筋膜層咧硬晒、黐實晒嘅地方嚟嘅。咁因為咧本身咧我哋嗰個位置有傷咧，就一定係會有炎症。有炎症，但係成日大家成日聽呢個字，但係大家未必知。今日又再講一樣嘢咯喎。發炎咧係有分4個階段。係啊，發炎有4個階段。去到最後一個階段嘅話咧，就係會大家有聽過呢個字叫纖維。佢纖維化咧就好多鈣咧會黐咗喺嗰個位置嗰度。咁所以咧就會啲幅度越嚟越少嘅，好硬嘅，
冇咗水分，仲要黐晒啲鈣喺度。係咁樣，咁因此咧就有機會咧唔多唔少咧都有少少呢個纖維化嗰啲位喺度嘅。咁尤其是咧大家有時咧話去按摩咧，咁嗰啲按摩師就哇呢個位啊好多黏連啊 ，OK， 咁所以咧就係佢一摸到咧特別大粒、特別大嚿厚嗰啲位咧就係呢啲黏連嚟嘅。咁喺入邊咧點樣清啊？我哋就係用呢個方法，將佢咧打散咗佢。咁佢打散咗嘅話咧，就會係先破壞後建設啦，就會出咗少少呢啲紅沙嘅嘢出嚟先。咁呢啲位出咗啦，咁跟住佢就入邊啲空間會增加咗，令到多啲養分可以落去啦。頭先話基本7日，基本7日，係啦，但係有啲會耐過7日嘅，係啊冇錯，好嘛？咁即係唔同嘅顏色咧，就打係啦，冇錯。唔同嘅顏色就代表佢嘅嚴重性。係啊，嚴重程度對啦。黑嘅咧就嚴重。係啦，所以而家你嗰個顏色咧就係5分到啦，即係10分係滿分，你就5分到啦。係啦 ，OK。10分係好黑，即係病入膏肓咁嗰啲啦，係啊，有㗎，好快即刻黑晒㗎，好嚴重嗰啲，所以你都仲有得救，你未死得。係啊，纖維化嗰啲啊，咁就要莊子老師救一救。等陣睇，好嘛？咁樣，咁所以啱啱咧頭先見到咧，你見等陣做埋咧，另外2位更加會睇得到啦。有啲人係拔完咧好深，有啲係淺啲嘅，完全同嗰個時間性係冇關。你見我哋拔幾下啫嘛，係 OK。咁所以大家又可以知多啲啦。跟住你上次咪拔咗好耐啊，所以咁深色啊？唔係啊，莊子老師話唔關事，係關你嗰個係啦炎症。係啊，嗰個去唔去到第4階段？係嗰個黏連同埋一啲纖維化嗰啲情況。頭先係咪纖維化都可以搞得最尾係啦，用呢一個方法啦，咁其實都清咗好多㗎。咁所以今日個威力咧就係再睇下加埋呢個SPA 微電流機，係可能可以仲快啲。好，咁啊，嗱我哋交換啦。咁我過嚟得㗎啦。OK。好。你過呢邊，你幫我。係誇張㗎，因為本身你直頭有臂啊，同埋有埋網球爪咧，你係夜晚瞓覺會臂嘅隻手定係咩？好。咁而家仲有會唔會容易有痹㗎？係因為咧，就大家咧可以又多一個小知識之下啦。咁如果聽到有啲朋友話夜晚瞓覺會覺得咧手臂啊，或者係 office 做嘢好，定係玩手機好咧，得下頭咧隻手會痹嘅話咧，就係同個頸係有關係嘅。咁但係又放心啦，好多人驚痹就係會有咩問題啊？中風咁，所以咧就90%都唔係㗎啦。因為你打得電話問阿莊子老師我係咪中風嘅話，都肯定唔係㗎。咁啊嚟得揾我咁又唔係迷迷糊糊嘅話，咁應該都唔係㗎啦。咁而只要好簡單咧，做個測試就係、如果你試下喐下個頸，hold 一 hold 喺個屈嘅幅度度，或者我一個高頭。過一陣間，你覺得個鼻會出咗嚟嘅話咧，咁呢啲咧就係頸椎病嚟嘅，就肯定唔係中風嚟嘅，好嘛？咁所以大家咧呢啲測試咧可以自己做，亦都係可以咧同下屋企人做咧，唔使擔心。下一次嗰個人話我係咪中風啊？我手臂，咁要點做啊？係啦，叫佢我高頭下，睇下有冇鼻，或者咧得不得？睇下有冇鼻，如果有嘅話咧就肯定唔係中風啦。咁係啲頸椎病。強直性脊椎炎有好多嘢搞㗎，係啊，我有啲強項㗎，哎呀，頭先未俾大家睇好，係我有個冰人呼吸法，同埋有個浸冰度，係啊，要去全身浸冰自型，係啊，老師攞你嘅 book 出嚟先，唔該。老師，我想問咧，如果話頸
追然之後收窄，所以導致手臂。係啦，就係頭先我哋講呢啲啦。通常就係啱啱頭先就聽 Yvonne 就係話咧照過磁力共振或者 X 光頸椎咧，我哋有幾多節啊？7節。我係知。點解你會知㗎？我照。呢度有一個高手喺度。識啲嘢喎，高手。係啊。咁我哋冇錯，頸椎有7節，但係最常見有問題係5、6同埋6、7都會有，但係5、6節嗰啲位係最多。咁而5、6節咧，佢有機會就壓到個神經線啦，或者個椎管收窄啦，就會可以令到隻手有毛病。椎管收窄嘅話，仲有幫助。有幫助。5、6喺邊度？有啲拉，有顏色嘅。咁我要同佢篤下先。外傷。老師，我想問咧，佢唔係平時避，但係瞓醒覺就避咁樣係，都係用同一個方法。瞓緊都避佢嘛。瞓醒就避嗰隻掌。係好明顯又係關事咯，因為瞓覺嘅時候咧，我哋壓住咗個頸椎，尤其是佢係瞓喺患側，即係佢係左邊有避咧，就係瞓喺左邊咯。右邊有避就係瞓喺右邊，咁就關事嘅，絕對係。如果係有腰部一直到屈起啊，腳趾個小腿都避晒呢個點係關事？而家係咁啊！你而家係咁啊？我正話坐下，你哋幾大嚿啊？咁樣等陣傾，等陣傾。好啦。我交喎，成日好咁啱啱咧就同阿Yvonne咧做咗一 set 啦，咁嗰個顏色唔係好深，但係佢嗰個痛感落線，我哋就再追加。其實都唔係睇下佢係咪有冇問題。如果咧有啲冇事嗰啲 case 咧，你係拔咗3組佢都係冇食。咁所以呢一個拔罐拉筋法咧個好處就係佢既係一個治療，亦都係一個評估。係啦，因為大家咧一般話我要評估係咪照要做個磁力共振啊，照個 X 光先知啊。其實呢個方法好環保，又唔好輻射，就可以即刻咧知佢嗰個指引。係啦，或者係嗰個位置冇問題，你要揀第二個位。因為頭先講咧，如果要處理頸嘅問題咧，有5個位置要處理。頸嘅問題。嗰個地方。一路做一路拉，跟住我喺診所用嗰啲火罐就係玻璃罐，但係呢啲咧我哋教人用咧就簡單，唔好用火嘅話，我哋就用膠罐。係啦，咁就個危險性好低，又唔會整親。佢話佢喺診所火罐教人嘅膠火咧。因為我哋有個呢個拔罐拉筋班嘅，呢個拔罐拉筋班，啱就頭先講啦，就幾位都係呢一個拔罐拉筋班嘅學生。唔係濕啊濕啊，開始散，正我代謝好。好笑啦呢件事。咁大家又可以望一望下咯噃，咁咧就Yvonne嗰個幅度啦，就係成個
肌肉咧呢啲位置頭先係冇浮起嘅，而家成個可以浮起，喐大咗好多嗰個幅度嘅都係，咁又係咧比較快就可以清得到啦。咁然後比較翻呢一邊咧，你就會係啦睇得到啦。咁呢邊咧就會係冇呢邊咁大嘅幅度嘅。二拎可以影張，等一陣再影翻張相。好，咁咧就係啦，你咧都 OK 啊，嗰個都 OK。我咧頭先阿 Anna 幫我做嗰陣時咧，因為我冇試過咁樣做嗰部 Well Spa 啦，咁我就覺得冇乜感覺嘅。不過佢好細心咯，跟住之後做完之後咧就好明顯呢邊鬆過呢邊好多。不過本身我呢邊係緊啲㗎嘛。咁頭先做完嗰個拔罐之後咧，就係、佢其實都係拔呢個位，我覺得後面都再鬆埋咯，即係未做咗 Well Spa 已經係鬆咗好多，咁佢拔咗之後咧，就好似後面啲都鬆咗啲咁樣。但我範圍係再大咗佢鬆啦。同埋我做過呢個拔罐拉筋嘅，曾經，即係我有一次撞車又係好嚴峻嗰次，佢就我個中醫係有幫我咁樣試嘅，嗰次真係見痛，今次冇痛。good good good。可能嗰次嚴峻啲，因為撞車。我想問咧，你平時就咁推蛋咧，同你頭先啱啱有一個咁樣嘅喐動嚟推，你覺得有冇分別？有啊，我推嗰時冇感覺㗎，我仲心諗死啦，點解咁樣推佢冇感覺㗎？點知好有效果喎！推完之後。咁樣喐埋之後推就係再落得鬆。再鬆啲，係呢個手法更加鬆啲。咁但係佢頭先就再拔罐咧，就係嗱，我頭先呢度鬆過呢度啦，本身呢度緊啲㗎嘛。咁我呢度即係做完機已經喺呢度鬆過呢度。咁佢拔埋之後咧，就除咗呢度後少少個，即係個範圍大啲咯，係啦。同埋阿 Anna 真係好細心，係真係好細心，我都覺。係。咁啊 good 喎，我哋就係可以問下幾位咧，就兩樣 combine 個 effect 係點樣咯？好啊，咁都可以問下葉哥。頭先咁樣同拔罐啊，我覺得會舒服啲咯。頭先仲覺得嚿骨係痛，咁樣扯住都痛，依家鬆咗咯。即係兩樣加埋鬆咗。係啊。因為你哋呢邊咧就係做完機之後拔罐嘅，係要即係鬆咗。咁啊都。我咧就本身係拔罐先嘅，咁我拔罐佢已經係咪中咗我嗰個痛嗰個位嘅，咁其實係都覺得舒緩咗，但係再加埋二拎嗰個 SPA 咧，咁我就覺得係真係個舒緩嗰個痛症咧再大幅度啲咯，兩個都幫助到。使唔使俾你睇下？有咩進步？係啊係啊，有冇進步啊？大家睇到啦，有啊，好大進步。其實係做阿師傅做完之後咧，其實已經有改善㗎啦。咁改善我拉嗰 part， 但係因為頭先又係要讚 Anna， 又係好細心。咁我話俾佢聽，唔係喎，呢度有啲拉，咁佢就摸下，有啲脹。咁佢跟住咧就幫我做埋頸後面嗰 part， 就令到咧成嚿嘢喺呢個位咧係鬆咗，所以 that's why 我咁樣咧個幅度係大好多。其實係你望喺呢邊就知啦，呢邊。你翻去叫阿天幫你做翻。係啊，啱啊！我已經預咗叫你。咁當然冇師傅嗰 part 啦，咁但係係好好嘅係，因為以往做 Well Spa 咧係唔會係啦，識得去拉，係啦，加埋拉筋呢個其實係因為嗰啲 gel 咧係涼涼地咧，你做埋嘅時候咧，佢會深入好多，深入好多咧，令到你依餅肌肉咧其實放鬆得好好，同啲筋腱咧都係覺得係彈性咗，所以係喐到好多咯，幅度大好多咯。拔完罐嘅時候咧，嗰個罐位咧都會有啲肌肉痛，係都有少許緊咯，但係其實雖然係痛喎，但係其實係嗰個位都係散咗，即係大家咗 Well Spa 落去之後就將嗰個罐碗吸住嗰嚿肉嗰個痛就好似係啊，佢係其實係將痛嗰度
打散咗佢，因為嗰個 gel 咧係有個舒緩嘅作用咧，令至佢打散得嚟咧係鬆嘅，鬆咗咁，所以你就會發覺係拉得好好咯，即係呢個位你會見到你仲可以拉得到，係啊，特別拉頭先好緊係，仲要係呢邊痛噶嘛，之前而家係呢邊做完之後係爭好遠咯，同埋係最好係快靚正，係啊，因為做後邊嗰啲 part 咧，佢脹嘅地方佢可以用部機咧去舒緩得嚟咧，係令到脹嗰啲地方佢係冇咗脹痛嘅感覺，其實係拉得好好，係咪？係啊，係啊，因為我個痛症真係即係本身係冤嘅，咁我就係做完嗰個 Well Spa 咧，再加埋賴住咧放鬆咗好多，所以我嗰個幅度都係大咗好多。頭先你坐上面嗰時咧，幾好似機械人咁樣。係啊，係啊，硬咗。而家就開心咗啊！好嘢，犀利！點解啲人淨係讚阿 Anna 細心嘅我咧？真係好差喎 ！Anna 你好細心啊！師傅係超級細心，張子師傅想讚你，跟住想問問題。係，咁即刻要俾佢問咗先。唔係，係啦，咁好啦，我哋都睇到即係兩樣嘢加埋一齊嘅成效啦。咁可唔可以教我哋自己點做呢個動作？即係揸住個蛋咁點樣一路撳，可唔可以 OK， 係啦，咁咧就可以啊，因為我哋首先要學咗嗰個位置係點揾先啦，即係所謂個肩井穴啦。咁呢個課程好貴喎，而拎本身。我喺今日賣大包添，真係點好咧？透露一個位置俾一個啦，好就一個啦，既然而拎。好咁啊，因為大家咧大家今晚咧幾位都可以試下標下咧，今晚會好好瞓。係啊，呢個肩井穴咧就係首先逢頸緊膊痛都啱佢用㗎啦，頭痛又關佢事，個人咧覺得有壓力嘅話又關佢事。係同埋咧，如果留意咧，自己仲有一樣嘢好得意，我研究好多呼吸嘅嘢嘅。咁如果咧平時大家咧突然間會覺得咧好想索氣，或者咧好似硬係自己咧啲呼吸唔係好順暢啊，翳住嘅話咧，咁其實係都係關呢個穴位事。咁所以大家咧處理咗呢個位置咧，發覺個人好鬆、好舒服嘅，係啊，哇咁樣。咁點樣揾嘅咧？咁大家淨係攞手機係咪記得㗎？係啊，我平時係唔想攞手機㗎，記住自己用好啦。係啊，或者用嘅話都要踢翻我 IG 啊、Facebook 啊，同埋等 like 咗我個 YouTube 先好走啊。係啊，嗱咁咧就個方法。其實都幾簡單嘅，因為咧係成個髮際線下邊啦，同埋肩峰。咁啊咩叫髮際線下邊啦？咁我哋咧個頭髮咧最尾嗰一側。係啊，頭髮最尾嗰一側咧就為之一個終點。咁啊起點喺邊咧？就係個肩峰啊！肩峰咧，我哋就係個膊頭咧最盡處。咁你一路撳，去到佢個懸崖邊，係去到佢懸崖邊，係啦，就起點同埋終點就係咁啦。咁呢兩個點嘅中間點，係呢兩個點中間點。咁呢個位咧，就首先你揾咗之後，你就可以咧，又係啦。如果你好唔中意你呢一位朋友或者你得罪嘅，送多兩件俾你啊！酸啊咁樣，咁就係。好嘛，咁樣咁所以咧就揾咗呢個位啦，咁你就可以個 SPA 機啦。咦？係啊，係啊咁樣。咁你喺呢個位置嗰度咧，你就可以咧撳住佢，係俾少少力，有冇 feel？冇你隻手指咁勁 feel。但係有啲 feel 啦，係嘛？咁我哋當0分到10分啦，10分係痛到爆炸，咁呢個3分到得㗎啦，唔使太辛苦，3分嘅壓力。咁跟住咧，我哋咧就吸氣。跟住呼氣落，好吸氣上，呼氣落，吸氣上，呼嗰下咧長啲。有時咧，我哋講話吸氣4秒咧，呼氣6秒啦。係
係啦，佢自己要用少少力，好痛。係好咁，你多下啦。咁一般我哋頭先話做幾多下？10下啦。咁如果佢做完10下之後啦，有好到啦，咁我哋可以做多幾多下？2 set。係可以做到2 set。聰明。我想問咧，你呢個係動態拉筋啊嘛？咁如果有靜態拉筋有冇用咧？即係就咁。冇咁好。係啦。點解咧？同埋咧就容易怕你整傷佢。哦。靜態拉筋咧，大家通常要學咗先嘅，因為咧大家通常驚喂呢條頸嚟㗎喎，我今日教完你，你夠唔夠膽即刻今晚同你隔離嗰個做啊？有好多時候頸嚟㗎喎，驚啊咁樣。咁所以我哋咧就唔好做咁多唔識嘅話就做靜態，做靜態你驚死啦，係咪去到呢度咧？你有冇 feel 啊？佢話冇 feel 冇 feel， 跟住你哎呀好有 feel 啊！係咁咯，冇錯。咁所以咧，我哋咧係喺佢一齊喐嘅狀態，翻嚟一齊喐嘅狀態咧最安全，咁又好有效。咁我哋自己幫自己做就用自己隻手撳自己個頭。都得嘅。因為就咁拉。係啊，唔好咁慘啦，自己幫自己。你痛嗰次揾自己咪得咯。你要理解係有機會唯有自己幫自己。係你隨時喺個 group 嗰度講咯，話我痛啊，睇下有冇人。自己有試過㗎，你哋試過自己啦，咁佢自己都自己跟住又因為想用啲力掹落嚟。唔係我諗住一定會應我㗎嘛。係咪？係啊，咁多同學仔講喺呢度。自己係得嘅，就頭先嚟，但係呢條注意要用隻手掹落去。我哋一路做過嚟，因為我個女咧，佢成個腰骨喎，所以如果腰骨佢應該可以自己做。好手啊！我下次放你入嚟咯。咁樣，咁咧就我知道咧，大家咧好多疑問啦，咁咧就係啦，咁啊 Q&A 時間啦，咁啊大家可以不如坐翻低先啦，係或者坐翻低。係咪好擔心啊？死啦！日日都要幫老婆出啊，大喜樂啦！總之今日唔鬼嚟咯！唔使驚，今日我哋有好多同學仔，你攰嗰日嘅話，實有同學仔幫你手嘅。係啊。係啦，嗱咁咧，好啦，大家可以坐低先，大家可以坐低先。咁啊，由於咧都知道大家反應好熱烈㗎，咁所以咧我就特定咧就為咗大家咧就送咗少少堂俾大家玩嘅嚟緊，咁我就下個禮拜一夜晚，係啊，咁咧就7:3就喺我診所嗰度咧就搞一個大家一齊學拉筋班啦，係啊，咁啊免費嘅，係啊免費嘅。不過唔知幾多人到啊 ？OK， 我個診所唔係好大嘅，可能冇人到又唔緊要啦，咁我 cancel 算 OK。咁所以等陣係啦，同阿二玲報名啦，好嘛？咁咧就下個禮拜一晚7點，禮拜一應該係7:24我記得係啦。咁喺美麗華廣場2期，係尖沙咀美麗華廣場2期喺當期樓上，好嘛？咁大家可以過嚟啦。咁 in case 咧仲有啲今日解決唔到嘅問題咧，咁到時可以幫下大家手。咁另一邊廂當然咧可以回應翻啦，反正仲有少少時間咧，就係講即係有同學仔話個腰椎有冇得講下點樣拉好啊咁樣，咁係有嘅，不過咧就肯定而家係好難做，因為我哋拔個位喺呢度，然後咧做嗰個治療嘅手法咧，我哋跪喺張床度咧就趴住做嘅，係啊咁樣，咁所以不如我哋留翻禮拜一我就同大家講下。咁至於咧就阿基里斯筋嘅。係啦 ，OK， 阿基里斯筋咧，呢個位咧都唔係太難揾嘅，就喺呢度。係啊，咁我哋咧成隻腳啦，有個腳肚嘅，就肌肉咧就係接近咧嗱個小腿咁大條啦。係啦，咁咧嗰個腳肚咧個肌肉位咧通常1/2到2/3嘅位置嘅，冇錯啦，就係個承山穴。
2/2到2/3嘅位置嘅。咁呢一個位咧，就你會 feel 到咧個出力嗰陣時，個肌肉就喺度嘅，個肌肉個底部，肌肉個底部下邊就係頭先我哋講緊咧食牛孖筋嗰條筋嚟㗎。咁因此你唔會搞到條筋嘅，你啱啱喺個肌肉底部準備連落去個牛孖筋嗰度嗰個交界點，個交界點。咁跟住咧放喺個位置嗰度咧，你就可以咧就係一路做啲拉筋，做啲拉筋，做拉筋，咁樣嘅。咁就對嗰個阿基里斯筋係好，尤其是手術後咧，肯定係呢個我哋叫做背屈嗰個幅度係會少咗嘅。背屈咁，因為我哋有反屈同埋背屈嘅，咁背屈個幅度一定係少咗。你做呢個手法咧，不過咁耐咧，可能第一 set 真係未必得，要做到3 set 嘅話，你肯定會見到嗰個幅度會多咗。亦都唔驚嘅，佢唔會斷㗎啦，已經做過手術，咁所以係啦，狠少少同佢拉，或者你叫佢咧拉嗰陣時咧，你叫做耐少少，做多幾下 ，OK， 咁就穩陣，應該會見到個。係，絕對得，絕對得。如果菠蘿蓋就係膝頭哥問題啊，就唔係嗰個小腿問題啦。膝頭哥問題咧，我哋就會拔呢度去拉。係啊。係。係啊。係啊。會放喺咧足三里，係啦，我哋可以放喺呢度位。咁咧就屈咗個膝頭哥啦，4隻手指咧放喺膝頭哥下邊。然後咧個手指尾嗰度嗰一點，手指尾嗰度嗰一點，咁你可以拔住呢個位置，然後咧就做一啲拉筋，向下向內，係啦，即係呢個方向，係啦，呢個動作，係啦，呢個見唔見？即係呢個，係啦，呢個，坐喺度都得嘅，坐喺度都得。我演示俾你睇啫，係啦，係啊，會 keep 住好緊，又要 check 埋咧嗰個飛骨嘛，我哋叫，即係側跟嗰個腳眼嘅飛骨，個飛骨有冇移位？如果個飛骨有移位，你就會成日硬係好攰好緊，行幾步會覺得成個小腿前面好唔舒服嗰種感覺。係啊，呢個係會有，所以要清咗呢邊，然後就幫個飛骨要補位咯。係啊，係。做後大腿。做個後大腿嘅位置咧，然後咧就再做一個向上拉筋。向上拉筋。係啊，係邊個啫？係你個邊個啊？係啊，禮拜一叫佢嚟啦。係啊。係禮拜一叫佢嚟啦。係，好，係咯，睇下佢嚟唔嚟咯。係啊，我都唔費事搶人哋飯碗。佢一嚟到就好大鑊㗎，佢會覺得我好勁㗎，跟住中意咗我㗎，出成裝，我都唔係咁好意思嘅真係。好教嘅，係 OK。係咪話星期一先講到啊？阿女成日都腰痛，我自己。係啊，我驚冇時間啊，因為個 overtime 啊，我哋今日。做示範就講一講我點樣。收收啊，繼續啊。唔係頭先講咗啦，你就係揼住腰椎兩邊，跟住咧就跪喺度，跟住咧好似拜神咁。係啦，跟住上翻嚟，跟住再上，係啦，冇錯啦。試下先，好嘛？OK， 好，咁啊，已經今日係咁多啦，我驚係 overtime 啊。咁嗰嚿嘢有冇話嗰嚿蛋你話要打暈冇所謂呢啲。好啊，咁啊，禮拜一晚見啦嚇，大家有咩唔明我就分享。咁我咧交俾我時間講解少少個機先嚇，因為咧阿莊子老師咧都有2個課程嘅，一個就係淨係拔罐啦，淨係呢個拔罐。係啊，另外一個課程咧就係用Well Star 嚟到去拉筋嘅，係啦。咁如果拔罐嗰個就係2日嘅課程，如果係Well Star 嗰個就係1日嘅課程，亦都係可以有證書嘅，係啦。5個鐘。係啊，5個鐘。係啦，5個鐘。通常禮拜六晏晝3點到8點。係啦，咁咧如果有機嘅咧都係另外嘅費用，冇機有另外一個費用。如果冇機就係一個價錢就包埋個機嘅。
咁樣咯。呢個就係我同阿莊子老師嗰個嘅合作嘅一個課程嚟嘅。咁啊講解下個機點解會有咁嘅原理啦，啊點解拔咗罐之後咧再用佢會再鬆咗，同埋會舒緩咗嗰個拔罐嗰個肌肉好緊張嗰個情況啦。莊子老師飲下，多謝。飲下嘢先，你講咗好耐啦，辛苦你啦。係啊，咁咧嗰個嘢係咪喺度？嗰個嘢係咪喺度？喺度。係啦，咁本身咧部機咧就叫 WellSpa 啦，咁佢專利咗咧係呢一個智能調節嘅微電流嘅技術嘅，咁咧佢係好輕巧啦，細個啦，咁變相咧亦都係可以咧好輕便咁樣用啦，同埋咧有時我哋拔罐咧就要用啲力去拔佢個肉上嚟啦，同埋我哋按摩咧都要用力按落去㗎嘛，咁佢用呢部機嘅時候咧就唔一定要用咁大力啦。我撳咗咩？有冇人教我啊？最後係時候叫大家咧用個 YouTube 嗱，再落啲。有啊，莊子老師，莊子老師。用翻莊子老師IG、Facebook 係咪啊？係啦。下一頁啊，咁樣幫我。係咯，即係下一頁就係空白咗嘅喂。咁咧佢咧就係用呢個調節嘅電流就係咁樣嘅，你會睇到。咁佢會用呢個 AI 智能咧喺你嗰個肌肉上邊咧去調節個電流，令到咧為的士上一頁。令到咧為的士咧就係下一頁。呢頁講緊呢頁啊嘛，跟住咧就會咧自動咧去提高高效舒適嘅電流，為的是咧將咧呢兩個嘅 gel 同埋精華咧輸入呢啲成分落去，幫助個身體舒緩嘅。咁就下一頁啦。係啦，咁呢一度咧就會睇到咧，其實呢部機咧係連接一個電話裏邊嘅 Apps 嘅，咁佢咧會睇到咧你譬如喐動嘅時候咧，因為佢 AI 智能啊嘛，佢會見到咧你嗰個微電流同埋呢個電流波形會喺度不斷嘅喐動嘅，咁就係顯示翻俾你睇佢有啲乜嘢改善，同埋咧另外咧佢喺 Apps 入邊咧都會有唔同嘅部位咧俾你跟住去做嘅，咁啊，下一頁。有㗎，上啊，係呢度。咁咧嗰個 gel 同埋精華點樣幫助到咧？透過部機咧滲入個肌肉嘅時候咧，因為呢一個咧就係我哋都好重要嘅一個 gel 咧，就係叫做激活舒緩啫喱。咁咧佢就會因為有海茴香裏邊，就會咧幫你人體嗰度咧係產生內啡肽，內啡肽咧就可以幫助到個人體會有止痛嘅功效嘅。咁另外咧，佢有白銀根花啦，就係會產生支聯素，咁咧就會幫助你促進淋巴管道增生啦，就會幫助咧你嗰個人體嘅體液咧去行走得好好，亦將啲毒素帶走嘅，咁亦都可以代謝脂肪同埋糖分，所以咧用呢部機嘅時候咧，可以咧用呢 gel 咧去舒緩痛症咧，同埋咧係會去水腫，同埋會消脂肪，會減肥嘅。係啦，同埋會有收緊嘅情況。咁咧，另外就有瑞奇根啦，就會幫助個微循環。所以頭先拔罐嗰陣時，係咪會將嗰個肌肉同埋啲血管揦埋一齊？咁你就會好緊張。但係你落咗呢個之後咧，一來涼浸浸啦，Bonnie話齋；二來咧就係因為其實佢幫助你嗰個微循環好啊。咁譬如好似你撞瘀咗咁樣，我哋用呢個機都會散瘀，咁佢都會幫裏邊嗰個拔罐嗰啲淤血啊，同埋嗰啲肌肉好緊張，幫佢放翻鬆咯。咁另外呢個精華緊緻大紋精華咧，咁其實咧佢唔係淨係靚㗎，佢有呢個AI 寡肽咧幫助追蹤炎症，變相咧其實好多時痛症其實都係發炎嘅地方，咁你加埋呢個落去咧，佢就會幫你消炎，同埋咧佢亦都係會消脂嘅，溶解脂肪嘅，咁亦都有收緊嘅功效。所以如果你用喺腳嘅時候，大髀嗰啲橙皮紋咧，都會咧去幫你溶解咗脂肪，嗰啲橙皮紋就冇咗，同埋會收緊翻。咁亦都有瘦腳啊，即係瘦嘅功效啦，咁樣嘅。好啦，咁阿Rebecca 佢走咗啦，嗬？我幫佢講。
係啊，咁另外我想咧阻多大家少少嘅嘢咧，我想講解呢部機咧，唔係淨係幫助我哋痛症，同埋幫助我哋減肥扮靚啊！有一個阿 Rebecca Yuen 咧，我哋有個朋友仔用呢部機咧，就咧幫佢個女咧嗰個嘅病咧去改善咗好好。咁我話，因為佢已經有事走咗，俾阿 Elsa 同大家講下呢個故事。係，大家好啊！咁咧就Rebecca 咧，佢個女咧就天生有個罕見疾病嘅，咁就叫做結節性硬化症啦。咁就係佢一出世咧，就個腦部咧就係有無數咁多嘅良性腫瘤嘅，咁就因為佢基因嘅問題啦，咁佢身體咧就會不斷喺軟組織裏邊咧就會生一啲腫瘤出嚟嘅，咁就去到18歲之後咧，就會由個腦咧就會散開去㗎啦，咁就身體咧其他地方都會有啦。咁瑤瑤咧就係佢細個嘅歲幾2歲嘅時候咧，喺美國已經割咗都幾多嘅瘤㗎啦，喺個腦部。咁但係唔可以割晒㗎嘛，咁仲有一部分嘅。咁但係就跟住18歲之後就一路就生啦。咁佢14歲我就識佢啦。咁佢揾我就幫佢減肥啦，因為佢嘅荷爾蒙分泌有問題啦，啲腫瘤令到佢，所以佢好肥啦。咁就咩方法都做唔到，係啦，見營養師啊、跑步啊都唔瘦嘅。咁但係就後來就 fit 咗啦。咁好啦，咁啊關呢部機咩事咧？咁就後來咧就藥物咧就日新月異啦。咁就後來就有呢一個叫做標靶藥，係啦，有一種標靶藥咧係可以抑制佢嗰個 mTOR 嘅，咁叫 mTOR 抑制劑啦，就係佢嘅其中一個基因啦，係啦。咁佢就唔會即係咁瘋狂咁樣生呢一個嘅嗰個腫瘤出嚟啦，係啦。咁佢咧就食咗幾年啦。咁咧就啲腫瘤的確係有少咗嘅，不過咧唔知大家知唔知咧？大部分嘅藥都好難去到我哋個腦部嘅。咁就醫生亦都有同咗 Rebecca 講啦，咁就係其實有好多人咧咪腦癌一發現好快咪唔喺度嘅，或者點樣醫都好難搞嘅，就係因為基本上啲血管太幼，同埋咧嗰啲藥根本好難去到個腦嘅。咁 Rebecca 咧就用 WellSpa 出咗 WellSpa 之後咧，佢每晚咧就幫瑤瑤咧就做佢個脊椎，做到佢嘅頸後邊呢度。咁咧幾個月前咧，佢哋因為咧佢就係大概每3個月就會照一次全身嘅MRI 嘅。咁啊瑤瑤咧全身嘅腫瘤冇晒啦而家。咁就因為其實之前一路都係減少咗嘅，所以個藥有幫助啦。咁佢食好多我哋嘅營養啦，咁所以食嗰個藥嘅時候咧係有好多副作用嘅，譬如會生暗瘡啦、口腔潰瘍啦、生痱滋啦。會膽固醇高啦，會免疫力下降啦，咁佢好多病友咧都因為食咗個藥咧，免疫力下降就肺炎入醫院停藥好翻之後出嚟又食藥入翻醫院，咁但係唯一一個咧係差唔多咩副作用，除咗生暗瘡之外，咩副作用都冇嘅就係瑤瑤咯。咁佢食咗3年，咁而家咧就有呢個變化。咁 Rebecca 話發現咧，就係因為佢嗰個循環係好咗好多，同埋佢相信係太空蛋啦，令到嗰個藥效真係可以帶到上個腦啦。咁所以佢就全身，佢連埋腎嘅腫瘤都冇埋啦，就係咁啦。所以咧，我哋嘅講啊，唔係淨係扮靚同埋痛症，都幫助到好多人改善身體。咁好啦，咁我哋咧而家都完啦，我哋咧就